先嚟睇一睇呢套房嘅一個景觀啦，因為佢係一個30層嘅樓高嚟嘅，所以咧佢嘅一個視野啱啱好可以越過我哋前面73座呢個頂層，可以睇到呢個全海景啦，就我哋正南啦、西南呢邊嘅一個景觀都可以睇到。咁我哋合正東寶灣呢種單位其實都係好多賣緊嘅，但係呢種景觀就只有呢一套先有，而且業主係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姊妹。咁今集呢個視頻咧係嚟到我哋合正東寶灣嘅2期呢度啦，同大家分享一個新鮮滾熱辣嘅新盤啦。啱啱同業主溝通完，咁即時就上嚟拍呢個單位分享俾大家吓。咁我而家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75座，然後係個30層嘅一個樓高啦。呢套房咧係一個63方嘅一個大單間，喺合正呢度都係非常之多呢個新盤放緊嘅，但係咧呢種景觀我哋可以睇一睇只單呢一套先有啦，因為佢呢個樓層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啱啱好越過我哋前面嗰個73座嘅一個頂層啦，可以睇到我哋全海景嘅。咁今日呢個天氣都係非常之靚啦，睇出去呢個視野真係非常舒服嘅。咁呢一套房咧現時業主呢一個放盤價係228000，我哋就可以攞低，而且咧佢係自己冇點樣去住過，所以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嘅。我哋先嚟逐一睇一睇呢個單位吓。佢呢個露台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差唔多有6米嘅一個開間啦。咁呢個深度咧就係1.8米呢個深度啦。其實都有呢個業主喺呢邊做翻個燃氣嘅廚房，因為我哋合正東寶灣所有呢啲戶型都係燃氣到咗我哋呢個露台啦，所以好多業主喺呢邊封翻個少少嘅窗咧喺呢邊做成一個燃氣廚房係好易嘅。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呢個位置，贈送一半嘅，咁我哋喺呢邊可以放翻一個1.2米嘅床啦，作為第2個房間都係可以嘅。我哋而家咧就從呢個露台入去客廳睇一睇啦。佢呢個業主咧，佢當時買過嚟之後收咗房就簡單住咗幾日啦，所以佢就係有間牆又有張床喺度嘅，其他呢啲家私咧都係全新嘅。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呢啲包裝都係冇拆過嘅，但係業主佢都唔會攞走啦，都係全新嘅，買啲家私啊都係比較好嘅，可以繼續留翻俾我哋下一任買家啦。但係佢呢個按摩椅咧，佢自己就要搬走啦，因為呢個按摩椅佢當時買嘅時候都需要2-3萬蚊可以買到啦。咁客廳呢個位置咧，佢開間同樣都係有4米嘅，非常之闊落啦。咁呢邊係我哋電視櫃嘅呢個位置啦。咁如果放梳化嘅話，就喺呢邊呢個位置。可以自己放翻個3人位嘅一個梳化位置都係可以嘅，佢開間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啦。同埋咧，點解講要做一個燃氣廚房咧？因為我哋呢一邊佢做係呢種開放式嘅用電嘅廚房啦。咁如果我哋想要用翻個燃氣嘅話，就只能夠喺我哋露台嗰邊自己隔翻一個廚房啦。咁呢一邊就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操作，或者拆咗佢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入邊呢個天花4角啦，就頂個牆頂嘅話就保養得幾新淨，就係邊邊呢度啦有啲甩咗嘅一個現象啦，所以到時都係需要自己去修補翻，但係呢個成本都係好低嘅。咁我哋入嚟睇一睇佢呢個衛生間嘅位置，3段式嘅呢個設計啦，星盤係做到我哋出邊呢度嘅。咁佢係冇做鏡櫃啦，咁呢邊咧都係冇呢個反揀嘅現象嘅，都係保養得幾新淨。咁入邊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呢個衛生間啦，同埋咧佢係帶咗一個明窗嘅。
咁呢個光線我哋而家係冇着燈嘅一個狀態啦，就光線其實都麻麻地啦吓。咁再過嚟咧，業主係擺咗一張米八嘅床啦，咁呢個空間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嘅。咁如果我哋想要做翻一個衣櫃嘅話，咁呢一邊都可以做翻嘅。咁業主佢都講咗，當時佢買呢個床咧都係比較貴，質素都係比較好嘅。我哋可以自己換翻咗呢個長啲啦，咁呢個床其實都可以繼續保留翻，都係得嘅。咁我哋出嚟睇一睇呢個日戶花園呢個位置，因為我哋63方呢種單間咧，佢係有個日戶花園嘅，但係呢個吊頂就俾風啦，咁長期咁吹嘅話，佢就甩咗呢個吊頂啦，所以到時都係需要自己去修補翻啦，或者呢個門咧都可以自己換翻佢，因為時間有啲耐啦，都比較老舊的啦。咁我哋呢套房咧就全部睇完啦，即係呢種60幾方嘅一個大單間，佢格局其實都係一樣嘅，最重要就係佢一個景觀，因為呢種景觀係無可複製嘅，同埋咧現時呢個業主放盤價都係良心價嚟嘅，佢同我哋低樓層嗰啲單位嘅一個價錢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所以咧呢套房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而且咧呢套單位佢係滿咗2年，稅費係非常之低嘅。如果你睇啱咗我哋呢套單位嘅話，可以快啲過嚟睇啦。呢種單位真係非常之少放售嘅，同埋咧佢一個地理位置係無可複製嘅，因為75座啦，佢係啱啱好先可以越過呢個前面嘅呢個樓座，可以睇到全海景。就算我哋76座啦、77座、79座嗰邊一啲單位，就算佢係頂層都冇呢種景觀嘅。咁只有我哋73座先有頭排呢種景觀吓。但係咧73座而家放售嘅價錢都係非常之高，就連佢一個40幾方呢種4積嘅單間戶型啦，佢一個總價都要去到18萬幾嘅，但係呢套房就加多少少呢個價錢啦，就可以買到咁樣一個大積63方同埋一個全海景嘅單位啦。OK， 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上邊呢個二維碼啦 ，WhatsApp 或者係微信都可以聯絡到我嘅。咁我哋下一集視頻再見，拜拜。